嗱，各位朋友，我係 Billy 啊，又係13樓細斗模型有位嘅朋友路人甲借出嚟嘅一絕版模型。呢架咧就係 Hero 寶嘅 Alien Meat， 應該咧就係86年、87年到嘅一架產品嚟嘅。你話有冇？我有冇資格講呢盒模型咧？我覺得我有，因為咧我真係擁有過呢盒模型啊！即刻開始。嗱，呢度咧準確啲講翻啲資料啊！依架車應該係1987年嘅出品嚟。咁咧，我頭先講咗86年，可能係搞錯咗啊！如果千祈唔好相信我。而家我睇到咧係87年。咁當時咧，我記得我買佢咧係800幾蚊嘅，幾肯定啦。呢個就港幣800幾。咁但係有冇買貴買平咧？我當然唔係好肯定啦嚇。咁但係咧，我喺 eBay 咧就啱啱揾到啲咁嘅嘢，美金1300幾蚊。咁當然佢依個價錢咧 eBay 又會貴啲啦，同埋咧佢就會睇嗰盒模型嘅狀況係咪好新。而家我手頭上呢盒咧係的確嘅面頭係好黃嘅，咁可能咧就會影響少少價錢啦。咁但係咧你即係觀眾咧就未必曾經玩過呢架車，因為當時咧有好多其他競爭對手，包括經商啦，亦都有 Yokomo 啦，有 Tommy 啦，好多其他車咧都同佢競爭嘅。咁我咧就唔知點解走咗去買呢架 Hero 寶嘅，因為可能咧我覺得望落去咧都係一個相當即係劃時代嘅設計。冇一架車咧個車頭殼係咁樣嘅，成架太空船咁。嗱，我而家睇到咧呢架車當時講自己嘅賣點啦，佢話咧如果擠個摩打喺中間，咁就可以減少一啲推頭嘅現象嘅。咁因為當時有好多4驅嘅車咧，即係例如 Turbo Optima 咧，個摩打係喺後面嘅。咁另一個賣點就係14粒真係 ball bearing。咁呢個咧就係我買呢架車嘅其中一個原因，因為佢唔使再配 bearing 嘅。嗱，雖然有啲人話呢個車嘅形狀就有啲詭異啦，同埋唔係好靚仔啦，但係呢個角度咧，我覺得呢個攝影師啊真係好好，佢識得揾呢架車最靚嘅位嚟影。咁我嗰陣時都係因為呢個樣咧，俾佢吸引咗。咁而佢嗰啲油壓咧，當時係真係好似經商嘅金色嘅油壓。咁我覺得哇，佢會唔會同經商咁上下咧？咁我都15、16嗰陣時啊，對於遙控車唔係真係好熟，亦都之前嗰架咧係一架 Fox 嘅狐狸田工嘅，咁所以咧你話對於一架遙控車嘅性能或者 performance 係唔係好介意嘅，只不過係有時咧係講樣啊當時。咁咧我見到咧而家大家見到咧就係個如果打開咗個摩打殼咧，就見到呢啲齒輪啦。咁咧佢強調咧就係摩打喺架車嘅中間啦，因為好多時候嗰陣時啲車咧，例如 Turbo Optima 咧個摩打喺後面嘅，咁佢又話咧喺中間嘅，咁重量喺中間咧，啲人當時嚟講咧就會覺得係一個新嘅趨勢，一個好嘅趨勢嚟嘅。咁另外呢架車當時講嘅一個好處咧，而我係冇留意嘅咧，就係個摩打咧嘅大餅齒咧嘅大嘅減速齒咧就唔係浪高咗，因為嗰陣時咧Turbo Optima 又好 Optima Meat 又好，啲嘢咧有時冧高啲嘅，咁但係佢就唔會冧高，佢係一個低重心設計，用2個齒去減速，咁就啲嘢咧比較矮身啦。同埋呢個摩打咧，你睇下佢唔係側埋一邊嘅，佢就算喺擠咗喺車嘅中間咧，都係喺左右平係正中間嘅，就唔會話突出去一邊嘅，好似 Hot Shot 咁咧，就要擠咗喺另一邊啦。或者Yokomo 嘅車咧，個摩打都係向咗一邊伸出去。咁呢架咧就有呢個好處啊。咁但條皮帶點行咧？就係有個帶頂握住條皮帶喺下面過嘅。即係就算嗰條皮帶向前嗰部分又喺下面，翻嚟嗰部分就喺下面，所以咧嗰條皮帶嘅上下咧係被壓到好接近喺下面嗰條帶槽嗰度經過。咁個 servo 咧，你見到咧就係吊住喺
上面二樓板嗰度嘅。咁但係塊二樓板咧，頭先都即係我都可能噏過啊，佢係用膠製造嘅，佢係 ABS 膠咁，所以呢個 servo 咧係會有少少喐。個車頭咧個波箱係有啲 kick up 嘅，有啲斜向上嘅，咁亦都係一個新啲嘅趨勢嚟啦。咁佢呢度話嗰個即係 steering mechanism 咧，即係個轉彎嗰個咧就係直推嘅左右嘅，就唔係用咩三分割式嘅控制，亦都唔係用兩條桿咧，令到嗰個幾何咧會有所改變。咁呢個咧當時開頭我覺得咧係相當好嘅設計嚟嘅。咁咧亦都有一個機變啦嚇，呢個機變都係3前速3後速咁上下嘅嘢嚟嘅。另一個記得呢架車嘅弊病咧就係佢呢個位上住二樓板嘅依兩個螺絲窿係高過佢係前面嗰兩個窿嘅，咁所以如果你用一塊真係攞塊硬啲嘅 fiberglass 板咧，你就會發現佢係上唔到噶啦，因為咧佢而家呢塊板咧係遠遠地咧，你先至可以一邊高一邊矮咁上實嘅，佢係冇打斜到呢啲窿，等你可以斜斜地塊板嘅，咁你望到咧呢個角度應該望到咧。後面嘅位置係高啲，前面嘅位置咧二樓板係矮啲嘅。咁架車咧就咁嘅樣嘅。咁當然佢有啲地方係當時嚟講唔係架車都有啦，就係可以調校嘅 camber 啦嚇，即係上面真係有大隻可以調校 camber，但係就唔係反牙嚟嘅。車頭車尾都係。咁亦都係87年嚟講係 double wishbone suspension independent 獨立4輪避震雙搖臂，咁又唔係真係架車，即係架車都係啊。咁呢架車咧係有一個較少數咧，有埋個 BEC 贈送啊，咁即係話咧佢嗰個機變咧就可以直接將7.2V 變成6V入到你個接收。咁有啲我記得嗰陣時咧，有其他車咧就要自己做少少手腳啦，加啲整流子啊，或者啲電阻啊，先可以安全地將7.2V送入你嘅接收。咁隱約記得買呢架車嘅原因咧，就係佢真係齊啤領。咁有啲車咧就要再配啤領，咁所以咧令到我覺得咦好似平咗少少，比較其他即係當時大路嘅車。好，而家打開盒，咁有份說明書因講啦嚇，咁有將呢啲說明書嘅嘢，唔知係乜嘢。好啦，嗱呢個車咧，我都唔記得咗嗰陣時翻嚟係咁啊，但係好快咧就拆開砌啦嚇。就冇欣賞過個外邊或者係點樣包裝，攞到個殼出嚟，咁又係冇保護貼嘅呢個殼，咁但係個頭呢個設計咧，似唔似嗰隻太空怪獸咧 ？Alien 嗰隻太空怪獸咧嚇，咁Hirobo 出咗呢個 Alien 之後咧，仲出咗個 Invader，咁都係用啲太空嘅。片集名嚟改啦嚇，咁 Hirobo 出咗呢一架 Alien 之後咧，仲出咗個 Invader 嘅，都係攞啲太空嘅意象嚟改咗一啲名。咁我中意呢個部分嘅，其實佢尾呢個部分咧冇風翼，咁我試過加個自己走去加風翼咧，都係唔好睇嘅。咁但係有啲人就會覺得即係風壓似乎係唔夠啦。咁但係個車頭嘅設計真係好新穎。好嗱，我哋可以近距離望下呢啲部件啊，例如呢個車轆鈴啦，都係 one piece 嘅轆鈴嚟，白色。咁但係啲胎咧就收埋喺另一啲盒度，一陣間打開啦。嗰陣時啲臂咧，咁呢一個種臂咧，其實都算係短㗎啦嚇，因為有hot shot 嗰個Wishbone 嘅臂咧係真係好長嘅，咁呢個屬於短。咁佢有整好咗嘅牙叉，
呢個係車頭嘅牙叉，呢個係車尾牙叉。車尾牙叉咧就會多咗一個皮帶嘅即係帶動嘅部分啦，所以佢肥啲。咁但係車頭咧就簡單啲嘅，淨係皮帶，就唔使有齒輪帶動嘅部分啦嚇。Sorry，我頭先講嘅應該係皮帶部分同埋齒輪帶動部分啦。車頭咧就淨係皮帶帶動部分啦。咁你睇嗰四支油壓咧，真係好似經霜嘅嗰種顏色嘅金色。咁佢就原來俾咗3個摩打齒啦，一俾咗3個摩打齒。呢個咧唔係摩打齒啊，呢個係推動其中一個中間嘅減速齒嚟嘅。咁跟住有個摩打殼罩嘅。咁我記得拆開呢個摩打罩咧係可以做少少調校嘅。咁跟住裡面有啲齒輪啦。嗱，呢個第2個減速齒啦。跟住仲有個推動齒啦，有個金屬嘅，咁呢2個應該係膠嘅。咁就540摩打，然後當時係送埋啦。咁仲有啲呢個應該係個車頭嗰個油壓支撐嚟。呢個係轉彎嗰個左右嘅支撐嚇，即係佢唔係用3分割式嘅，佢用呢個拖臂式嘅。一個轉彎嘅機制，咁呢個就係駁住左右嘅，咁仲有少少金屬件愛嚟支撐油壓啦，同埋車架嘅部分。咁頭先我講咗咧，佢咧係會送啤令嘅，咁你睇下當時嘅啤令都係貴嘅，比較上就好咗啦，比佢再之前。咁但係你睇下有12粒啤令。咁有5乘8啤令嘅，咁但係咧佢有啲喺碌裡面個粒咧好大粒嘅，亦都好厚嘅。咁弊就弊在咧係4個碌係各自得1粒啤令嘅，唔係2粒。咁於是乎個碌咧係有少少啷嘅。咁呢個希望咧，即係其他都有玩過呢架車嘅人咧，就予以認同啦。因為我記得咧就點解呢架車嗰4個碌咧揈下嘅咧，我砌出嚟。開始玩嘅時候已經有呢個問題。嗱，好彩咧，佢都有啲地方係唔使拆開嘅，膠胎嚟。個新嘅程度咧就好似啱啱買翻嚟咁嘅條胎，係咪4條都一樣闊窄咧？好似唔係嘅。我又記錯咯，係一模一樣嘅，4條一樣闊窄。咁其實嗰陣時咧，好多車已經係車頭窄，車尾闊嘅胎係咁噶啦嚇。咁但係咧，依架車咧仲係4條一模一樣闊窄嘅。咁另一個盒咧裝住啲乜咧？哇，好多其他嘢，我細倒出嚟先啊！我就記得87年咧，我就啱啱放榜嗰年 A level 放榜，咁嗰陣時咧未肯定係入唔入到大學嘅，咁但係暑假啱開始咧，未放榜咧就係買咗呢架車，嗰陣時都幾迷茫。呢個咧係一個尾座嚟嘅，即係個尾嘅wheel hub 嚟嘅，咁佢包埋一啲狗骨杯。咁我哋嘅狗骨杯呢個部分係好得意嘅，佢唔係一個六角形啊，佢係用有紋嘅一個圓形嘅。咁所以咧擰個碌落去咧就係靠啲紋絕實個車胎。咁如果擰得唔好嘅話，胎停，個摩打轉。咁而呢個部分咧最搞嘢咧就係用一粒大啤令擠咗落去之後，就穿住呢個六角噶啦，呢個狗骨杯噶啦。咁所以咧個問題咧就係個狗骨杯咧其實會好短嘅，因為佢淨係需要係一粒啤令晾住嘅啫。咁跟住個碌咧就有啲啷啊。咁雖然咧我係砌過呢架車玩過呢架車咧，我都唔記得原來個底都係咁嘅樣喎，係有。即係用一啲咁嘅植紋咧，令到佢比較硬身。咁但係個扭動咧就好遠。
所以佢一定要有2樓板。咁呢度呢嚿嘢咧就係我嚟冚住佢條皮帶嘅，即係我哋皮帶防塵嘅。咁所以砌埋咗之後咧，跟住我發現佢有啲嘈咧，都冇辦法啦，又唔知喺邊個位嗨啊咁。係有啲論盡嘅，有泵把啦，咁同埋有啲咧2樓嘅支撐。咁咧呢塊望落去咧係似一塊fiberglass 嘅黑色處理2樓板嘅，但係其實唔係 ABS 嚟嘅。咁呢個就最令我覺得有啲失望嘅。玩下呢架車嘅時候，點解架車咁扭動咁厲害嘅咧？有本雜誌之前講過，有本雜誌咧就講Hirobo 嘅用料係一啲出咗啲問題嘅。咁我都覺得呢個冇錯啦。而家佢令我記得嗱，譬如呢塊板，如果佢俾塊 fiberglass 板，會唔會架車好好多咧嚇？而家佢俾咗一塊 ABS 膠嘅，咁所以成架車咧軟賴嘅。咁人哋嗰本雜誌講用料上係有啲問題嘅，到呢個情況87年嘅呢架 Hirobo 的確有啲令我認同啊。咁呢個就係嗰個機動變速啦，機動變速嗰2粒電阻咧，原來係咁嘅，我都唔記得咗啦嚇。2粒咁細嘅，好似而家啲 AMB 嘅咁嘅大細嘅電阻。陶瓷電阻，咁仲有另一啲咧都係嗰個變速嘅部分嚟嘅，嗰個機變嘅部分嚟。咁佢呢個機變係可以向前向後嘅，所以咧嗰個機變嘅活動板咧就真係要絕緣啦。跟住嗰2粒電極咧就係要分開掣，有彈弓。咁個彈弓係令到嗰個電嘅轉換咧係唔會導唔到電啦嚇。咁但係其實都係有啲論盡。好，即使係砌過呢架車咧，我都唔記得咗咧有個咁嘅膠蓋。唔通我冇用到呢個膠蓋？呢個膠蓋可能就係我嚟冚住嗰個機變。咁呢度2條索帶咧，一定係我嚟上住嚿電嘅啦。咁呢包應該係個前波箱兩邊夾埋嘅，係有少少 kick up 嘅，因為咧佢個底兜係有啲 kick up。咁呢個帶頂咧唔止一個嘅，應該有2個。咁但係而家呢個我淨係見到一個，因為咧可能咧佢就呢一個咧係同埋個車頭一齊砌嘅。咁所以咧你都要順序地砌啦。譬如呢個咧應該係第3個部分嚟嘅，順住啲 number 咧就逐忽砌。咁呢個帶頂咧就壓住嗰條大皮帶咧，令到條皮帶咧唔係直咁樣來回嘅，係要轉彎咁樣來回嘅。咁呢度呢將會有2個呢啲咁嘅皮帶頂，令到嗰條皮帶咧轉得麻麻地暢順。咁我最記得就係呢條金屬通啦，呢條金屬通咧就係愛嚟扣住兩邊轉彎。頭先嗰個U 字形嘅金屬部分，等佢可以拖左拖右。但係冇幾耐咧，我就發現咧呢條金屬通咧花晒，同埋鞋咗咧嗰陣時啲雙火又唔夠力咧，係轉唔到彎嘅。偶然有啲論盡嘅，轉咗左之後轉翻右咧棘實咗嘅啦。呢個係最令我覺得懊惱。嗱，我覺得稍為好咧就係呢條皮帶，呢條皮帶咧係好闊嘅。咁所以咧，我估計咧係佢唔會跳嘅，因為咧佢亦都咧用2個帶頂，令到佢咧差唔多圍住頭先嗰2個差速轉270度以上，先至去第啲位置。咁所以咧唔會跳帶嘅呢架車嚇，唔會好似其他車咁啱啱只係180度經過嗰個帶頂。即係嗰個差速咧就有機會跳帶，呢個係好難跳帶嘅。呢個部分其實做得好。咁所以話咧，頭先有另一個帶頂，令到呢條皮帶經過某一個差速咧係轉超過270度。好嗱，呢個咧都係一個 C 座嚟嘅，跟住一個轉向嚟嘅。咁但係個轉向又係得1粒 bearing，咁所以個轆咧唔單止轉向有虛位啦，
咁個 camber 都有虛位。咁但係而家呢度咧，我全部記得翻晒發生過咩事啦。咁呢度應該有個好清楚嘅角度見到咧，車頭嗰個狗骨杯喺近車轆嗰度嗰個杯，你睇幾短，因為咧佢淨係喺一粒啤令晾住嘅啫。好，呢兩個咧就應該係尾嘅波箱嚟嘅。咁你話啲料係咪好好咧？當時我記得咧未爛過嘅，呢啲膠真係未爛過嘅，但係會唔會擰塌咧？我唔記得咗。咁佢亦都係有啲軟，即係帶啲彈性嘅。咁所以咧話你要佢爛咧，其實唔容易嘅。咁但係就影響咗個剛性。但係呢度見到咧其中兩條狗骨，我唔記得呢兩條狗骨咧係車頭定車尾啦，同埋車頭車尾嘅狗骨應該係一樣長度嘅。咁但係我就好記得咧，其中一條狗骨咧係棘住咗入唔到其中一個狗骨杯。原因就係因為其實一個狗骨杯嗰兩個坑位咧係唔準確啊！我記得要翻嚟呢度攞個錯咧錯翻個坑位先入到去，入到去之後咧就有一邊掂一邊啊唔掂咁咧，係相當之論盡。我諗唔到咧，當時一個800幾蚊港幣嘅車咧會出啲咁嘅錯。好，呢度有另一包狗骨啦，再加埋個殼柱咯，仲有啲波頭。咁我記得啲波頭咧就冇乜出錯嘅，冇乜大問題。咁但係我有冇換到啲經箱嘅波頭咧？遲啲我都唔記得。嗱，呢度有個油壓彈弓嘅頂嘅頂住嘅部分。咁你望下嗰個 size 啦，嗰陣時都仲未興好粗嘅油壓嘅。咁如果你比較呢支油壓同經箱嘅嗰啲金色嗰啲油壓咧，即係 Optimum Mid 啊嗰啲油壓咧，咁呢條油壓係幼身少少啊嚇。咁而家望到呢塊嘢就知道啦。但係嗰陣時嘅油壓仲未夠而家嗰啲咁粗嘅。呢度係另一支殼柱啦。我試過用呢啲殼柱嚟種喺啲地方，其實就知道條殼柱就好好嘅。嗱，我上次嘅亞修羅咧都講過，都記得咧有呢啲部分。但係亞修羅嗰個彈力來源來自一個 C clip 嘅。呢個咧我記得啊，係一條好長嘅硬身彈弓嚟。咁咧你就要屈條彈弓夾硬塞佢落嚟，成日彈出嚟嘅。你做整製即係砌埋嘅部嘅時候咧，真係好痛苦。我記得咁我唔知道呢度有冇啲同我一齊受過苦嘅人士啦嚇。我記得呢條彈弓咧，第一佢好硬，第二咧佢要轉彎擠入去，跟住再嘅吸落去咧，咁嗰下真係要好快手。如果唔係佢就彈出嚟。我試過做咗好多次先成功。咁嗱，你望下啲一切有 Hirobo 呢啲印刷啊，或者咁嘅啤嘅字眼，係唔會再發生㗎啦。嗱，我都唔記得咗嗰陣時 Hirobo 咧係會咁樣獨立包裝嘅每一包嘢。咁如果你有啲邊樣嘢有閃失啊，或者爛咗咁，你可以咧就跟住呢啲招紙去買翻。例如咧有個 number。咁呢個做法咧同Yoco 冇開頭咧都係相近。咁嗱，呢架車咧有啲設計係好嘅。嗱，例如呢個底板，呢個叫底架啊 chassis 啦嚇。咁就中間有條槽，俾幾條皮帶經過，由尾一路上到頭，跟住咧就穿住帶動兩個叉束。嗰兩個牙叉咧嘅皮帶部分亦都喺正中間。咁呢架車嘅厲害之處咧，可以話係摩打嘅擺位，因為佢唔係好似 hot shot 咁擠咗一邊嘅，佢個摩打真係穿過條皮帶嘅上面。咁嗰條皮帶點可以容許條個摩打經過咧？就係嗰條皮帶咧被壓低，跟住喺下面經過。咁所以咧呢個槽咧係厚到可以咧皮帶嘅上面同埋下面都擠晒喺呢個位。咁所以咧就係頭先有兩個帶頂咧壓到條皮帶好低。咁就係中間喺上面咧個摩打經過啦，嚿電又經過啦咁樣嘅。咁呢個設計咧應該係冇其他車咁做。嗱，我唔可以將呢個說明書攞出嚟俾大家睇咧，因為佢啤實咗。咁你都可以相信呢啲說明書咧，網上面係可以揾到嘅。咁呢度除咗說明書之外咧，仲有一張好靚嘅貼紙啦。
有六角匙啦，3支唔同大細嘅。咁呢支細嘅六角匙咧，我就記得佢又唔係而家啲大細嚟嘅，即係摩打嗰條匙咧就唔係而家大細嚟，特別幼嘅。咁我記得擰塌過一啲摩打匙嘅機米。咁如果你數翻 Hero 部出咗幾多架遙控車咧，可能得幾架，即係呢架其中一架。出完呢架之後咧，再出 Invader，跟住就好似冇再出遙控車啦，就翻去老本行繼續出直升機啦嚇。咁而家好似間廠咧仲喺度，仲係做緊飛機。嗱，喺度多謝阿偉，喺度多謝路人甲。點解咧？因為阿偉自己咧都有啲好嘢益大家。咁啊，記住啦，下次咧我哋講呢架車，再見各位啊！